個小朋友牙齒上面嘅白色斑同埋啡色條紋同我個仔咁似嘅，究竟係咩嚟㗎？等我威威超人話你知啦，因為細路刷牙容易吞牙膏，長期微量氟化物累積，永久損害珐琅質，一旦有氟斑牙，終身難以完全修復。氟斑牙成因係0至8歲牙發育期，攝入過量氟化物，永久損害珐琅質，出現不規則白斑黃褐條紋，嚴重影響兒童美觀同自信心。Oil 兒童護齒防蛀牙膏完全無氟，食品級原料唔吞都安全，專利成分 Adcamins 強化珐琅質，抑制細菌，有效防蛀牙，士多啤梨味，小朋友最中意。家長由今日起就幫小朋友專用 Oil 兒童護齒防蛀牙膏啦！健康牙齒從不含氟開始 ，Oil 一同守護孩子最珍貴笑容。Yes， 睇下佢笑得幾開心，健康牙齒就係快樂童年嘅開始。Oil 牙膏揀得好，牙齒冇煩惱，保護現在，守護未來。